歡迎翻嚟藝坊星期天。電視上咧有時有啲廣告啊，你真係唔知佢賣乜㗎。一時係影下塊大草地啊，一時又影下歐洲嘅古堡，咁再加上咧嗰啲世界著名地標嘅名，令你以為自己置身喺巴黎或者係紐約。去到最尾啦，見到好細隻字嘅地址咧，先至知道原來係樓盤廣告。講到尾啊，賣俾你咧，可能只不過係幾百尺嘅石屎空間，咁所以發展商咧唔花啲心思喺包裝上面，又點得咧？我帶你上去睇我哋公司嘅 project， 好，俾隻斜塔。咁我哋公司咧呢個單位咧，其實上年就起好㗎啦。咁咧其實呢個單位就係88樓嘅單位嚟嘅。88樓有咩？啲人住喺呢啲地方㗎？梗係有啦，你可以見到啦，係全手動嘅 lift 嘅。咁你都好少聽到話呢啲咁嘅工廠 lift 咧係會發生意外。我哋呢個係細單位，最緊要咧，依家最緊要係。有冇88樓啊？呢度有，最緊要係上車。咁你就可以睇下呢度啦。嗱，呢度咧就係我哋88樓嗰個走廊啦。嗱，俾條鎖匙你，俾你試下翻到屋企個感覺係點樣？好啦，係啊，都 OK 嘅。哇係！啊，到時就會咁啦。比薩斜塔係本地藝術家同埋社運團體 Museum Minus 嘅實驗性項目。佢哋眼中嘅地產霸權越嚟越強大，令佢哋決定將位於太子工業大廈入面150尺嘅辦公室變成一個複式示範單位。參觀示範單位之前，公眾需要參與角色扮演，佢哋扮演買家同扮演地產代理嘅演員接洽。嗰個部分應該係一開始就係一個即係 role play 嘅形式去參與啦。點解有呢一個導賞團咧？其實我記得咧，一開初咧，我哋都係諗住淨係睇示範單位嘅啫。但係因為其實個單位好細嘅，咁於是乎即係你參觀嗰個經歷咧，其實都幾細。真係揾一個地產代理翻嚟去顧問去了解翻佢嗰陣時做地產代理究竟點樣將啲唔好嘅嘢扭成為一啲好嘅嘢，或者究竟入邊佢即係入邊行頭入邊究竟有一啲點樣嘅小手段啊？佢嗰陣時做地產代理究竟點樣將啲唔好嘅嘢扭成為一啲好嘅嘢？實用面積係大過建築面積嘅，樓下85尺，上面嗰層50尺。呢個咁點煮嘢食啊？呢個好辛苦喎。因為我哋公司睇中咗一點，其實香港人即係兩公婆呢啲啦，年輕夫婦都唔會煮嘢食㗎啦，幾好屋企煮啊！通常都係咩？可能翻到9點10點，跟住出街食。係啦，咁其實咧煮唔煮嘢都冇問題啊。冇窗嘅呢度。係啦，咁呢度咧其實係冇窗嘅。咁點樣咧？我哋公司咧都會送翻個 projector 俾你。單位其實冇窗係唔緊要啊。咁點解咧？因為我哋發覺窗口你都唔會開啦。冬天你又開暖氣，夏天又開冷氣，你幾有開窗？呢個係我哋公司嘅複式單位嚟嘅，咁你如果複式嘅話咧，賣俾其他客咧都會好聽啲，價錢亦都會貴少少咯。自住啫嘛，你哋都好。其實依家自住啊，轉頭個價升啊，你哋都會放出去換第二啲樓啦。個市而家點喎？我一定要去買樓喎。其實呢一種好根本咁改變咗你住屋需要。我哋每個人心入邊咧都有一座比薩斜塔嘅。而家樓盤嗰啲名咧，其實你唔夠膽同的士司機講嘅，即係譬如有啲咩黃電啊，咩影日唔知乜嘢，即係或者可能佢入邊有啲標點符號，其實你搭的士嘅時候，司機唔該車入去，即係你就想走，因為譬如80年代咧，我哋嘅樓盤咧可能係乜乜花園啊，即係乜乜快樂啊，即係可能係一啲好基本嘅生活嘅要求嚟嘅。80年代咧，你喺個廣告見到嘅嘢咧，就係你棟樓會有嘅嘢嚟嘅，即係佢話有地，你見到係啊，你見到有個地鐵行過，咁佢真係有個地鐵行過嘅。去到即係00年之後咧，就完全你喺廣告見到嘅嘢咧，係你喺個樓盤應該唔會見到嘅嘢。係中世紀啦，有啲貴族，有中世紀啦，貴族跳舞啦，摘緊果園啊，即係嗰啲環球小姐喺度飄下飄下，然後喺度好豪華嗰啲嘢，其實你見唔到實物㗎嘛。於是乎就揀咗一個遠在意大利嘅，即係好似好好聽，但係其實佢係斜咗嘅一座塔嘅名嚟。同樣參加者都會有感覺㗎嘛，即係會覺得哇係喎，咁係高級。嗱，咁我哋咧12,000蚊一尺啦，咁我哋嘅樓價就係240萬。咁我哋如果你話7成按揭嘅話咧，咁我哋咧月供咧就係6400蚊，
即係可能你嘅人工嘅2成都唔使啊，就可以供到1個月啦。咁我哋首期嘅就係72萬啦，再加埋啲經紀用金、厘印費、律師費咧 ，total 我哋首筆開支咧就係78萬5千啦。之前堂咧就喺度話香港係冇地產霸權嘅咁樣啦，就話喂，只要大家咧努力咧，咁你就可以做下一個李嘉誠啦咁樣啦。其實我覺得佢呢個講法係幫到我哋去更加認識地產霸權係啲咩嚟嘅。展覽將舉行至7月24日。